基利路鰂魚涌休息公園，呢度行上去玩下嗰個三叉洞啊！呢度行上去林峰新村，林峰新村呢條馬路直上。嚟到呢個空景花園啊！空景花園，呢度入去。嗱，石屎路一路行入嚟，嚟到呢度啦，分叉路口啦。呢邊入去咧就由近行嗰個水坑上去嘅，呢邊咧就衛奕信徑正路，咁我行衛奕信徑啦，輕鬆啲郊遊啦。呢度上去大潭郊野公園，呢度去啦。哦，嗰度佢幾大水口啊都，行呢邊上，分叉路口啦。呢度直去咧就去空拍郊遊徑，我就轉呢邊，大風牛方向，呢邊去，呢個公園幾好。嗱，呢度可以繼續去空拍北架新道啊！呢度去，呢度應該係上去個心眼洞嘅。好，呢度上去。哦，幾好行啊！暫時行，去。哇！啲木皮樹，哦，嗱，呢度上到嚟咧，又翻錯路口啦。呢邊直去咧就前面有一個亭好似係。我哋要轉呢邊啦，轉右手邊呢個路口啦，呢入去。喂！哦，喂，哇！呢度上有啲蜘蛛網啊，喂，喂，哦，呢度上，喂，哇！哇！呢條路有少少多樹枝啊，少人行啊！呢條路應該。哦，嗱，呢度有啲分叉路啦。嗱，呢度去咧就唔經心眼洞嘅，唔好搞錯，係呢邊上先啊，左手邊呢邊上先啊。嗱，呢條山路呢度。嗱，呢條路就比較複雜啲咁多。哇！呢個洞幾靚啊！應該少人行呢條路。喂，喂，
喂，哎呀！哇！呢個咩石啊？咁靚仔嘅，呢度經過嘅。嗱，呢度有少少斜啊，要小心啲。你可能之前啲打過風啲樹枝冧晒咁樣。喂，喂，啊！呢度上去，喂，喂，喂。嗱，呢個位有啲斜啊，呢啲路都咁攞好明顯嘅。好，呢度再上去。嗱，呢路咧就真係少人行啊。好，繼續上。喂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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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，喂，喂，哇，有啲斜啊！喂，哦，喂，有啲斜啊！喂，喂，上啊！嗱，呢度上到嚟，接駁一條比較明顯啲嘅路啦。咁啊，轉左咗邊，三灣洞嗰段就喺嗰度咋。我呢條咧，呢條路係比較特別啲啊！你睇下自己嘅能力啦。行到之前好跟啊。正常嚟講咧，前面嗰兩條路上嚟嘅嗰條比較明顯啲嘅。嚟到呢一度咧，呢條路口就上去三灣洞噶啦。正常嚟講咧，你要由嗰邊空發徑嗰邊嗰兩路口行入嚟，就呢條咧就好行好多嘅，即係一般正常嚇行呢度過嚟上三灣洞嘅。咁我點解揀行呢一條路咧？因為我呢冇路行，冇路行嚇，特登喺兜去嗰邊嗰個山脊嗰度過嚟嘅。你可以唔跟我都得嘅，跟行到呢就跟啦嚇。即係多一條路俾大家選擇啫。好，我而家上去三灣洞啊。喂，好，呢度再上啊。有啲人係要綁絲帶㗎，我都唔使綁啦。哦，繼續上啊，都有啲斜㗎呢條位啊，新手嘅就真係要揾人帶啦嚇，小心啲啊！哦，啊，哦，有啲斜㗎呢條位，好，呢度繼續上啊！哇！呢個就好斜啊，好有啲斜啊呢個，喂，
好天時先好嚟啊，落雨天就唔好嚟啦呢個。喂，哇，到啦，三眼洞啊！三叉洞呢一個洞，嗰邊有一個洞，就係嗰邊好似有一洞，上面有個，嗰度有個洞。先行去嗰邊睇下先。哇！呢個石頭幾得意，哦！嗱，呢度有個洞啊！呢個都幾深啊！望一望先，哇，都幾深啊！黑不見底啊！啊，落翻嚟，過去隔離。好啦，呢個中間嗰個洞啦，哇，又深不見底啊！好，行上喺上面，嗰度仲有一個洞嗰度啊！嗱，呢有啲碎沙線啊，要小心啲啊！嗱，呢有一個洞，三眼洞就咁啦。嗱，呢有一個三眼洞，三個洞。好，打完出翻嚟，哇！呢度雲景一流啊，幾靚嘅樹木，哦，清靜啊，仲有陣微風出嚟，好舒服。好，睇完三眼洞啦。咁啊，呢度有條路直上去，上翻去空白郊遊徑應該係呢度，直上去。哇！嗱，呢個山路啲草有啲密啊。喂！哇！呢度又有斜，一路斜上去。喂！哇！哇！呢個平台幾靚！哇！小鴨山，咩？加上。啊！呢個石頭幾得意啊，似咩咧？咁樣似個豬鼻咁啊！啲新舊石幾靚，好似三兄弟石咁啊！一二三新舊，好嚟上去。呢啲草比較密啲啊，有啲刮腳啊，所以着長褲啦嚇。哦，平台啊，一直去。嗱，啲人都放晒屍體噶啦，我都唔放噶啦，放住屍體行得噶啦。落去下邊嗰度有個叫做坑槽洞啊，
呢度落去啊，其實兩條路一樣嘅，誒唔係喎，呢度先啱喎，唔同喎，嗰度拔頭咁嚟喎。喂，嗱，呢度落山有啲車啊，有啲線啊，小心啲啊！嗱，喺度行到呢度翻出嚟啦，呢度直上去咧就係康柏郊遊徑嘅，我可以兜去入少少都有個洞。呢叫曹坑洞啊，好似係呢個啊，個密晒啦，已經係呢位啊，應該懷疑係通去下邊嗰三眼洞嘅，應該係直通過去應該係。走啦！呢度上開啦。康柏郊遊徑，好啦，出到啦，康柏郊遊徑啊，見到平安兩個字啦。咁啊，呢種方向你即係魚涌就呢邊走啦，我就去北角方向。康柏郊遊徑。好，恐龍石啊！呢度嗱，睇下對面啊，嗰條路落去就下邊嗰個鯉魚坑嗰啲石啊，呢度恐龍石。好，繼續去啦。繼續康柏郊遊徑。康柏徑一路行過嚟呢度53呢支樹嗰度，嗱呢條一直叫翠竹脊，呢度對面呢度上去咧就叫九馬脊。咁我今日就唔上呢邊啦，我呢度兜翻落去下邊鰂魚涌，兜翻落去鰂魚涌啦呢度，短短地就咁兜個圈下晝。好，呢度落去。翠竹脊，哇，有啲斜斜地喎，小心小心！哎，路況就咁啦，都 OK 嘅，又唔係好差，條路好明顯啊。應該好多人行呢條，啲晨運客都係行。翠竹脊唔怪之啦，你一見到啲翠竹喺度。路況就講啦嚇，自己衡量啦。
哇！激腳，喂！呢兩條路喎，呢條應該行喺坑嗰度嘅，呢條應該就落翻去嘅。我行嘅前要望一望先，睇下條路靚唔靚先。哦，冇個路嘅啫，翻嚟啦，呢落去。嗱，呢條屍體啊！哎呀，彎腰，哎呦喂，哎呀！好，然之後最多隻行落嚟，嚟到呢一度啦。呢度應該叫北側石澗啊，即係北賴西同埋鰂魚涌嗰條石澗嚟嘅。哦，呢度涼爽啊！好，而家行到去呢個石澗嗰度玩下，都幾好行啊！呢條澗，而家暫時啊，乾爽就幾好行，落雨天就千祈唔好嚟啦。都 OK 啊嗱，嚿石都唔滑嘅，而家啊，再行又注意睇下。哇！呢條澗幾好啊，呢條幾好玩啊，呢條5線喎，不過一定好天時啊！呢啲直上去咧，就應該去翻個空拍郊遊徑噶啦。咁我唔上去啦，喺到呢一度玩就算噶啦。咁啊，準沿路落翻去啦，喺度玩坐下。睇下風景，好啦，玩住呢兩條澗，近近地爬上去上少少，咁啊翻落嚟幾好玩啦，走啦！哦，大水坑啊！之後收翻嚟，見到條橋嗰度就上橋先，
上橋就轉翻咗去呢個北角啊！呢個橋啊，嗱呢上落嘅鰂魚涌咧就呢度直落嘅就係㗎啦。我去北角方向啦。嗱呢度上去有一個路租嘅，定係呢個上面唔上去咯，走啦。隔離行呢邊，呢度應該叫做鰂魚涌自然教育徑嚟呢個。嗱唔上去就呢度走啦，呢度翻去金蕉嗰個起步點，隔離上去啦。呢度停啊，可以休息啊。繼續上去。好，路租，戰士路租。左手邊條路就去上去柏架山大風牛，右手邊呢邊就去北角方向。呢邊柏架山道。好，第二個路租樹木研究徑啊，頭先嗰條就呢度走。好，出到係空柏架山道啦。鰂魚涌樹木研究徑。嗱呢度咧就上翻去金多船灣徑去北角嘅，呢度直落去咧就可以鰂魚涌噶啦。而家都4點幾啦，我唔行啦，呢度落去鰂魚涌收工啦。點點地，差唔多5公里度啦，揾咗2個鐘頭鬆啲。好，下條片再同大家分享，再見。直落鰂魚涌英皇道。